吳小姐，我想問下咧，如果喺深圳嗰度咧做深層洗牙咧，要幾多錢啊？要幾多錢啊？早晨啊，早晨啊，話你尋日咁夜瞓嘅？深層清潔呢，我哋就收288蚊，咁啊洗埋牙漬啊、煙漬啊、牙石啊，同埋深層去到牙齦位嗰個牙石，我哋都會清得好乾淨咯。如果局部麻醉嗰啲呢，係要做 treatment 嘅，直情呢去到牙腳尖嗰個位都要幫你清除嗰啲牙石咯。咁要視乎睇下你個朋友或者你自己嗰個口腔裏邊個情況，醫生先會判斷到需唔需要做嗰個 treatment 咯。咁嗰個 treatment 咧就係牙周治療嚟嘅，咁就同嗰啲深層清潔洗牙咧係唔一樣嘅嘢嚟嘅。咁如果洗牙、深層清潔、洗煙漬、牙漬，總之幫你整到白雪雪、好靚仔咁樣啦，即係有牙漬嗰啲，我哋盡量會清嘅。咁就288蚊咯。咁如果你話 treatment 嗰啲咧，就收一個價錢，就睇下你輕度、中度定嚴重啦。咁就要分幾次嚟嘅。咁深層清潔咗之後，佢係用另外一部機去幫你做啊。咁就清潔咗之後咧，就要落啲藥去幫你牙齒即係牙腳裏邊咧殺細菌，咁會落少少藥落去嘅，所以要分幾次 treatment 咁咯，好似做 facial 咁嘅其實。因為嗰種 treatment 咧唔係人人都需要做嘅，要視乎口腔裏邊嘅情況，take 咗個 CT 個 screen 即係個相啦，之後我哋先去判斷究竟呢個客人需唔需要咯。其實張片係可以睇到佢嘅牙周情況啦，同埋牙腳位置有冇細菌或者係有冇牙石攝住咗咯。因為你話就咁肉眼咧，就咁咩？而家坊間出邊咪好多咩普通洗牙啊，幾廿蚊啊，88啊，98啊，甚至乎好平嘅。嗰啲純粹係攞啲水去幫你清一清個口腔，令到你個感覺良好嘅啫。你自己洗定係你會帶埋啲 friend 一齊上嚟啊？你咪過嚟睇下先咯。同埋復活節呢段時間都多香港人過嚟我呢邊。咁你就話啲時間睇下點樣安排咯，再唔係睇你時間啦，你提前話俾我聽，我幫你預約咗就 OK 嘅啦。